for him to finish. 我前面拎嗰個入晒之後。其實我今年啲球星嚟中環我都見到好多個嘅，今年都見到好多個。咁今日啱啱就見完阿林書豪 Jeremy Lin 啊，今晚嘅話就比較中意保克 Booker。我睇咗上一場嘅，即係睇直播啦，我覺得佢哋都打得好賣力啊，即係唔似一場普通嘅季前賽，所以我感覺到佢哋應該都係好中意嚟到澳門呢度打球嘅。中國呢一方面進步緊，即係大家除咗關注籃球賽事之外，關注籃球嘅周邊嘅嘢都越嚟越多，包括好似球星卡啊、球衣啊之類嗰啲，諸如此類嗰啲都越嚟越多，所以。Jelajahi cara baru mendapatkan informasi. Download Metro TV Extend sekarang.